3、2、1，叽叽格格，阿嫲生日。我係阿文啊，我係 Flo 咯，我係葉朗啊，我係老卡，係啦，咁大家就覺得 slogan 啦，好明顯地係啊，係啦，唔知點解大家有呢個共識。係啦，好，唔係冇共識，係我自己話嘅。就係最中意係咁樣。今日終於可以同大家可以坐埋一齊，又可以傾下偈啦，我哋係啊，係啊，都隔咗幾個唔少時間啊，幾個 episode 之後係啦啦，，係啦。我哋今日講咩咧？等等，喺講呢個之前呢，我哋一齊要多謝呢個 Rowdy Roadie 嘅場地贊助啊，有係啊，太好啦！係啊，冇錯，上次第2集唔記得講啊，今次佢講翻。係啦，第3集我哋有講翻我哋。好啊，咁我哋今集嘅主題係一人一個最感動到你係嘅動漫 moment。冇錯。係啦 OK，咁動漫的確，即係如果我自己諗咧就好多嘅，就係我對於我感動我好多動漫，即係巨人啦，係火影啦，係One Piece 啦都有嘅。嗯不過我自己就覺得我最感動到我嘅係我英咯，我的英雄學院係係啦，我有個 band 妹都好中意，真係啊！係啊，因為我就係覺得綠谷出久呢，主角綠谷出久啦，佢原本又被大家公認為好廢嘅廢柴，即係冇個性啦。冇錯，跟住慢慢一步一步行到最後，係其實佢個背後個主旨打得好好嘅就係佢係靠朋友一齊去合力去迎接啲困難咯。係啦，而唔係靠好似 All-Might 咁樣。就係一個人去撐嘅，咁後尾我覺得佢個結局嗰個位，大家一齊去幫手嘅同時啦，嗰位我係自己都即係好感動。但係反而呢，我覺得最感動有個位就係啱啱綠谷出久啦，自己一個撐住嗰陣時，帶佢返學園，跟住佢班朋友呢，一齊幫佢講嘢啊！即係話講出個英雄嘅本心，係英雄嘅初衷嗰陣時咧，御茶子啊，係啦，嗰個位係我最即係咁喊咯會。呢個你咁講起，我就醒起我都睇到毛管戙啊嗰陣。係啊，呢個場景係啊，有講過就係話綠谷作為一個英雄，即係佢就人哋有難嘅時候，佢出手幫忙，但係佢有難嘅時候，邊一個去 take care 佢咧？哇！嗰一下真係不得了。即係依家講起都係啦，係啦，即係心好痛啊！係啦，即係我覺得即係大家都係人嚟嘅，咁大家都有感情啊嘛，咁冇話邊個勁啲，就係要嗰人去承擔晒所有嘢。所以其實我覺得嗰個位雖然佢收尾有啲人就嫌佢可能收得太過順啊，係啦，即係好平淡，即係我又唔係話好平，即係。好似又有啲伏筆，係啦，又突然之間收過少少，然之後就完咗係啦，咁但係都叫做 happy end 咯，係啊，起碼都叫做可以將成個故事敘述翻出嚟。對於可能綠谷出久呢個角色就係一個校園生活一個印記咁樣咧，去講翻俾大家知嘅，係啊。咁係咪？即係所以嗰個 moment 就係你頭先講佢啲同伴幫佢講嘢嗰下，係啦，即係嗰一下就令到你好有印象，同埋御茶子嗰個位咯，係，咁你哋呢？我啊，好啊，係我呢個男兒當入樽啊！你哋有冇睇過？有，因為我呢，即係雖然佢係一套好舊嘅動漫，但係呢，其實我係幾年前先睇嘅。咁咧，我嗰陣時睇咧，我係喺某個電視台咧，佢係有翻動畫版嘅粵語配音。其實我係見到粵語配音我先睇啦。咁跟住咧，但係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動畫版咧其實佢係冇做到最尾個結局嘅。係啦，因為嗰陣時作者井上雄彥咧就應該係同即係其實到動畫冇佢嘅授權噶嘛。跟住咧佢就冇做到個結局。即係大家應該中途鬧翻咗啦，咁咧我就好記得個 moment 咧，就係我睇晒動畫，咁我未知嘅結局係點啦，跟住我就上網就抄翻漫畫嚟睇喎，咁跟住咧漫畫咧就係做翻最後佢對即係山王嗰個最尾嗰個比賽係啦，跟住咧我係好記得有個位我係
即係睇到流晒眼淚。就係咧櫻木花道咧，佢有個位佢走去同晴子講，我真係好中意籃球，今次我係講真嘅。跟住佢講呢一句咧，即係其實係由個故事開頭一個伏筆嚟嘅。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即係佢就係一開始晴子問佢：你中唔中意打籃球啊？咁樣咁櫻木花道咧嗰陣時就講中意。但其實佢係完全唔知咩係籃球嘅，即係佢答晴子中意咧，係因為佢想即係佢中意晴子，中意晴子係啊，即係想討好佢。冇錯，係啦。跟住經歷咗好多嘢啦，雖然成個故事其實係一個暑假嚟嘅啫，但係佢經歷咗好多嘢，佢發現自己由唔識籃球啦，到真係中意籃球啦，跟住中間佢仲要練投籃2萬次咧，嗰個位，跟住咧就去到嗰個比賽嗰個 moment。佢真係發現自己，咦！我中意咗籃球喎，咁樣。然之後佢再走去同晴子講翻呢樣嘢，我就唔知點解我好感動啦嗰下。即係我又覺得咧，如果我好細個睇，可能我冇呢個感動嘅。即係你即係小朋友，你咪當一個可能都係啲王道漫畫咁樣啦，即係一個主角由唔識或者唔叻去到好叻。然之後就贏咗咁樣啦。咁但係咧，即係嗰個成長咧，其實可能有啲似綠谷出姣都係，即係慢慢一步一步咁樣。係啦，一步一步，同埋佢係即係知道自己心入邊嗰個變化、成長咁樣。然之後去到嗰個位就展現到出嚟。係啦，仲要講，即係再同翻晴子講話。今次我係講真㗎啦，咁樣真係中意籃球啦，真係中意籃球啦，前後呼應，咁你就諗起佢，哇！從佢哋零起手，跟住去到後尾成長啦，真係成長啦，冇錯，去到決戰嗰下，其實都係一個 happy end 嚟嘅，都係 happy end，即係佢哋叫做贏咗最勁嗰隊。雖然之後個結局係話佢哋最後都係攞唔到全國大賽冠軍啦，咁但係佢哋贏咗山王嗰下，櫻木花道仲同教練講話。呢個就已經係我最光榮嘅時刻啦，咁樣，即係嗰個主角由嗰個成長係，即係令我覺得好感動。即係佢好誠實啊，對自己。係啊。其實佢講得呢一句就即係代表佢同晴子講，我開頭係唔係咁樣咯？我就係對於籃球呢一樣嘢空白嘅，冇概念，我純粹想溝你。但係佢去到最尾，佢透過呢一番説話講俾你聽，今次我係真係中意籃球，冇錯。我亦都係奮力作戰咁樣。係啊。我覺得呢個位係真男人啊！真男人啊！即係佢仲要嗰場比賽，即係最尾嗰場比賽，佢係又做咗幾下跳出去救波咧，然之後踏落地下，然後整親自己嗰啲嘢。即係佢對咁重視呢個比賽，咁重視籃球咁樣，同埋同啲即係隊友又由打交去到變到隊友咁樣好 friend 咁樣啦，即係都係呢個過程嘅轉變係咯，令到成件事就係覺得係男人嘅成長咯。就係咁啊。其實我覺得佢都算係咧球界嘅始祖啊，因為後嚟咧佢都好多即係有關球類有運動翻網球王子啦，跟住又係啦黑子籃球啦，排球少年啦，烏洛係啦，藍色監獄啦，係始祖嚟嘅，即係 Slam Dunk一定係始祖。係啊。不過講翻咧，關於呢個叫做咩啊，即係以前你細個睇動漫同埋你而家大個睇動漫，你去 get 到嗰樣嘢唔同咧，其實係即係我覺得睇文又好，或者叫做睇好多一啲作品啊。你喺每一次去觀閱或者去觀摩嘅時候咧，你自己本身個感覺同埋你個領會都係好唔同嘅。係啊，即係可能你。以前睇《海賊王》你即係好似我咁樣，我好中意睇《海賊王》啦。咁睇《海賊王》其實我會覺得路飛好型啊！但係去到而家咧，其實我反而係最唔中意路飛嘅一個人。係啊，大點解咧？係啦，我係即係我有個追求唔同咗嘅感覺啊！即係你係以前你可能你中意睇《海賊王》係因為路飛好型，索隆哇佢揸3刀流亂咁劈都劈死晒啲人咁樣。咁之後到而家呢刻你會發現哇，原來即係
中意嘅唔一定要係主角，或者叫做中意嘅唔一定要係一啲叫做好行緊主線嘅嘢。其實係有啲有好有個人特質嘅一啲角色都可以好吸引到你嘅。係啊係其實依家好多漫畫個即係嗰個主軸咧，都係真係唔係想將個主角做到最高人氣。其實我即係近年啲漫畫可能都係咁，即係譬如《咒術迴戰》，可能最高人氣係5條咁樣，係啦，即係反而阿虎將係一啲人都唔即係冇人中意佢啊，係真咩？係啊係啊，好邊緣㗎喎，好邊緣咯，係啊，即係話佢係路人咁樣咯。係啊啲人話佢即係成套嘢啦，佢未遇到呢一紮嘢咩咒力啊、打妖魔鬼怪之前呢，佢作為一個高中生，佢係一個好強嘅高中生嚟嘅。咒術迴戰漫畫完咗之後呢，佢有出一啲後集嘅，係後集呢，佢係差唔多係頂天立地，天花板啊，係啦，宇宙最強嗰個。係啊啲人話咒術迴戰成套嘢咧就係記錄虎將最渣嘅嗰個時期，係係啊。嗯都唔知點解變咗做主角添啊！咦？不過咁喎，頭先咧有聽阿 Luca 講啦，就 One Piece。咁但係對於 One Piece 嚟講，你有啲咩情景咧，係令你覺得感動嘅？其實即係 One Piece 啊都係我一套我自己最中意嘅係漫畫又好，動漫又好啦。係因為我睇佢咧，我係真係每一個即係佢每一個章節，我可能都可以揾到啲位喊下嘅。因為即係無論你話即係頂上戰爭咁樣，艾斯俾人一嘢打穿咗啦。有冬甩，咁之後去到後面，即係你可能會，我唔知大家即係仲有冇追啦。但係去到後面少少咧，即係劇透嚟嘅，即係。原來即係黃猿佢要親手殺死佢自己即係最好嘅朋友，其實都並不是太易，或者叫做可能講緊阿紅，即係嗰個革命係啦，即係俾人變咗做機械人嘅嗰個角色呢，佢係為咗佢救一個唔係自己親生嘅女，都可以豁盡所有，即係連自己嘅靈魂都可以出埋嗰下，而最後佢係能夠找回自己嘅靈魂嗰下，其實都係。有一個好，即係佢，我會覺得尾田好犀利嘅嘢就係佢永遠都可以埋到啲伏筆咁樣收埋啲咁，之後最尾佢係可以一嘢打沉你嘅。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呢，我最沉嘅一個角色呢，就應該係紅髮同埋佢個女啊。哦，係啦，外傳唔係外傳嘅嗰個電影啊嘛。係啊，就係嗰套電影，即係佢哋嗰個故事上面，佢尤其是 Uta 呢個角色啦，即係紅髮個女係。佢展現咗佢對一個世界嘅由喜愛去到厭惡，再去釋懷嘅嗰個情感呢，係令我覺得哇！即係人原來就係你對好多嘢你睇嘅時候呢，你俾某啲嘢框住咗啊。係。咁當你去即係退後一步，或者叫做有人去拍一拍你膊頭，話俾你知，誒夠鐘醒啦咁樣。咁去到嗰個時候呢，你再褪下一步望個世界，哇！原來我係咁差，原來我係咁點樣嘅一個人，所以嗰原來其實我都係應該要即係唔好着眼於而家眼前嘅嘢，係要去盡量去諗辦法望遠啲，或者叫褪後多一步去望成件事咯。好多嘢都係，呢個好啊，呢個。呢個睇法係都幾似你個人會諗嘅嘢，係咯，即係成日可能即係我哋自己都係嘅，我覺得大家好多時候都會陷入咗一個低谷嘅話，就牛角尖㗎啦嘛，係無可避免㗎嘛。係啊，好多時候就真係唔知邊一刻你輕輕褪翻後，或者有個人點一點你，佢可能嗰句嘢佢自己無心插柳啊，但係嗰句嘢好緊要嘅對我哋嚟講，跟住就會叮一聲哇！係喎，好似個人醒翻啲喎。即係呢個 moment 唔單止係令到你感動咁簡單喎，即係你直頭你係影響咗你睇一啲事物嘅。係啊，所以而家呢一刻嘅我呢，即係我會好感恩某啲人去傷害我，或者叫做去感恩某啲人去，即係小事又好，大事都好，都即係我會覺得係值得感恩，或者叫值得去感受嗰份喜悅啊。係好同唔好都係一個經歷啦，即係我覺得你嘅講法。咁葉朗呢？係咯，我就成日覺得咧，睇一啲動漫啊、作品啊、玩 game 咧，真係好睇
嗰個年齡同嗰個階段嘅。係咁我成日都會覺得一開頭嘅嘢咧係最對我嚟講入肉嘅，而動漫對我嚟講最入肉、最打冷震嗰個 moment 咧，我個腦諗多兩個嘅，我決定講呢一個就係嗰套嘢叫 Q 啦 Q，中文個譯名好似叫咩雙斬少女啊，套嘢個主軸好簡單嘅啫，就係有個人有個女仔，咁佢咧無啦啦有一日個阿爸就俾人斬瓜咗，咁留低咗一把好似鉸剪嘅刀咁樣，半把鉸剪咁樣嘅刀，咁佢就要去某一間中學度揾一個大佬出嚟，佢要由零開始打到咧成間學校係佢嘅咁樣啦，你當做霸主啦。咁然之後咧就得到佢爸爸嘅消息，跟住個古仔就繼續延伸落去，有個下落咁樣。我好無厘啦更嘅，一開頭覺得套嘢好誇張嘅，又無啦啦有個敵人係打10萬個網球落去佢個 friend 塊面度，變咗一個蜜蜂竇啊！跟住佢又唔知攞嗰把鉸剪又可以無啦啦拉到變咗網球咁樣嘅樣啊！又什麼成，又無啦啦有一集係唔知咩？呢個係一個好熱嘅滾水，可以炸下好多奇怪 V 運嘢嘅。但係咧，佢每次咧一去到佢認真模嘅時候，佢打敵人嘅時候咧，哇！佢背後響嗰個音樂啊，同埋嗰個女主角佢嗰個好熱血嗰個嗌哇咁樣咧，跟住打人咧，我係細個睇嘅時候，因為嗰陣唔知都中一二嘅咋，12、13歲啦，哇！打晒冷震啊！熱血感係啦，嗰個熱血感係不得了，同埋嗰套嘢嘅配樂係澤野弘之搞嘅。咁佢作為一個成日寫好熱血沸騰配樂嘅大師嚟講咧，佢呢一套又係好入嘅，好入我嘅，好入肉，非常之加分嘅。跟住佢有首歌係一起咧，個副歌就係咩 Don't lose your way 咁樣，咁係啦，嗰陣讀書係成日迷茫啊 emo 仔咁樣，一聽到呢一句就哇係啊，我充滿力量啊咁樣，中二病嗰啲，中二病係好單純嘅成件事，係好純粹係好 power 好熱血，你唔知做乜，總之一股傻勁咁衝啦，但係即係可能唔係一個特別嘅 moment 嚟嘅，唔係一個特別 moment 嚟嘅，係每一次佢個音樂一響起，首歌響起啦，同埋影響咗你可能個情緒。我嗰個時間嘅我咧，好嚮往呢一種性格嘅人啊，其實好想成為呢一種咁勇敢啊，咁唔驚所有嘢啊嘅一個人咯，係啦。所以嗰陣一路睇嘅時候，好投入嘅，同埋好 touch 自己，好令到自己有力量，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啦。係因為嗰陣個人就係好接，好驚嘅。有啲咩嘢唔敢講嘅嚇，好怕醜嘅，跟住會收埋唔開心嘅。但係佢就完全相反，呢個女主角 Q 啦 Q 呢個女主角就係極度開朗、極度唔驚不畏所有嘢。成間學校有咩 ABCDFG 規矩，我關你蛋治關我蛋治，關你蛋治。我而家就要揾我爸爸出嚟，我而家就要打爆晒你所有人。我理得你呢度咩？你着完件制服會勁啲咧，渣啲都好，乜都啦，我要打爆你。跟住我就覺得哇！你真係好夠剛強啊！好熱血咯，係啊，好熱血。我就人咧就係咁，即係佢係即係你係或者叫做人咧，就係會嚮往一啲咧自己缺乏嗰種特質嘅人。係啦，即係可能好似啲 idol 或者偶像，你係可能好羨慕佢佢又識唱歌又識跳舞咁樣。即係我覺得睇動漫都係會去揾到一啲叫做喺呢個世界或者叫做喺你自己日常生活中你自己所缺乏嘅嗰一樣嘢咯。係啊，somehow係啊，所以呢一個 moment 係我嘅叫咩金色回憶球啊，金色回憶球咁樣係啊，入晒腦嘅。咁當然而家我大個，你話有冇有其他動漫係咪仲係咁樣睇咧？或者係咪 keep 住都仲係睇熱血番？我好 enjoy 好正咧，就唔係㗎啦。係啦，就可能真係會睇翻一啲唔同類型嘅，好似 Loka 咁講，未必會欣賞主角㗎啦。可能啲副角啊、配角啊、凄涼嘅角色啊，比較貼近生活嗰種類型嘅 character 咧，我係反而入肉啲嘅。係啦，
所以你睇翻而家睇翻 QIQ 嗰陣時，仲會有翻嗰陣時感覺先。有㗎，有嘅，有嗰陣味㗎，即係有嗰種情懷㗎。係啊，而家睇翻《鋼之煉金術師》都係。哦，鋼煉哇，不得了 FA 啊嘛。係啊係啊係啊 FA 係啊，我係中意 FA 嘅。係啊。講有啲人係唔中意㗎。 OK 我係中意 FA 嘅。好。大哥哥好，咁所以就係男兒當入梁樽。一章啦，我係我的英雄學院啦，阿葉朗就係 Q 啦 Q Q 啦，阿 Loka 就 One 係 Piece 啊 One Piece 嘅，好啦，但我相信大家其實應該要講咧，應該仲有好多嘢可以講。可能呢啲我哋下一集再講啦。有機會再講啦，再有機會再開多集再講。唔係，我哋今次咧，因為我哋即係我哋其實咧已經開咗喺 Spotify 啊、YouTube 嗰度噶嘛。咁叫大家希望可以去 YouTube 度幫你留下言，講下自己大家中意嘅動畫咯。係啊，等你參考下都好啊。講下，你哋都講下一個感動到你嘅動漫係啦。咁我哋今集時間又差唔多啦，嚟一次 slogan 啦。喂，阿嫲啊嘛，係。好嘅，好啊嘛。好，1、2、3，結結格格阿嫲生日，下集見，拜拜。